喂，brother，唔好講咁多，我要嘅嘢你帶咗嚟未？一手交一手。咪住，打開個袋俾我睇下先。你話開就開啊？我點知你啲貨堅定流？大家都出嚟行嘅，講個信字嘅啫。你唔信我，咪算咯。咁我真金白銀攞出嚟，我都有權驗下貨啦，係嘛？唉，咪鬼講咁多啦，一係要一係唔要。豈有此理！我要搞清楚，你嗰部一定要係 iPad， 唔係 APad。啊，老細，好似其實用咩 pad 都睇到 BETV 嘅喎。係咩？咁 mouse pad 咧？